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圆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Diana。今天会继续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和你家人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袁医生。Hello， Diana， 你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今天我们会讲一下绑腿退烧法。我相信呢，小朋友发烧的时候，很多大人其实都辛苦过小朋友的。他们会担心小朋友烧坏脑，又去想很多方法去帮他们退烧。究竟绑腿退烧法是有什么原理，有什么作用的呢，袁医生？我首先跟大家先讲讲呢，发烧呢，其实呢是我们的朋友啦。我们过去都很多集都曾经都跟大家分享过的了。其实呢，小蚊仔呢是发烧是一件好事来的，身体是要靠发烧医病的。如果我们的身体不懂发烧呢，我们的身体的病呢就很难好的。那至于很多人经常怕着会发烧，会发得太耐，高烧会烧坏脑呢，那要再跟大家再重复一次呢，其实在医学历史上呢，是从来没有一个医学文献呢是曾经刊登过任何一个事故呢是因为发烧本身而导致脑袋烧坏的。当然啦，你亦都会有一种叫做脑膜炎啦，或者脑炎啦，那这些不是一定有烧的，即是跟烧未必一定有直接关系的。那当然啦，这些脑膜炎啊、脑炎呢，会当然会破坏个脑袋啦，咁但系咧就本身系唔系因为佢本身嘅发烧嘅。好啦，正如你话斋咧，喺我哋嘅同类疗法里边啦，我有好多嘅处理发烧嘅工具。咁同类疗法咧亦都叫做顺势疗法。咁原因即系话咧，我用同类相似嘅原则去配药嘅。好啦，咁我哋喺同类疗法对付烧咧，通常我哋会拣一啲药咧，呢啲药咧喺嗰个用人做实证嗰个情况呢，係会令到啲人产生烧嘅。咁点解呢，就是呢因为呢喺同类疗法呢，就话呢我哋会帮助嗰个身体嘅症状去加强佢，顺个症状嗰个势嚟到呢个身体，就唔係对抗佢嘅。OK， 咁所以呢喺同类疗法用药呢，我哋就唔会用一啲所谓退烧药，所谓呢类嘅嘢。咁其实个药本身呢係令到你个烧呢係更加畅顺，更加加强，跟住你的烧，即是你的身体达到你的 目标，就不用再靠发烧医病，那烧咪会退咯。好啦，咁但系咧，好多家长咧，你同佢咁讲啦，尤其是如果佢亦都冇同个疗法疗程喺屋企啦，就算可能都唔系好适用啦。咁除咗佢可以我哋以前教嘅浸热水，咁等佢多啲出汗，飲熱水，呢啲我哋一向嘅一種簡單嘅做法啦。咁但香港好多地方，好多人屋企係冇浴缸嘅，就算有都好咧，佢好多時候就拆咗佢，好奇好得意噶。佢認為浴缸係唔夠衞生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咧，屋企啲係冇浴缸嘅，咁變咗點算好咧？咁其實最近咧喺網上啦，我都睇到一份好簡單嘅資料咧，係講種浴嬰嘅寶典裏邊一種方法，咁係講歐洲喺德國咧啲。啲家長咧，家户户嘅家長咧，當細蚊仔孩子佢有發燒嘅時候咧，佢就用一種好簡單嘅方法嘅。咁Diana，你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呢個方法嘅點樣進行嘅呢？哦，好啊。咁首先咧就係預備啲毛巾先啦。咁就係用一啲温水同個身體差唔多温度嘅温水去浸濕咗啲毛巾啦，之後就輕輕扭乾。即是等毛巾湿湿地的，咁跟住咧就慢慢将佢绑喺嗰个小朋友嘅小腿上面，咁大概等20分钟咧，
就解开嗰啲毛巾，咁就用干嘅毛巾帮佢抹翻嗰啲湿气嘅。嗱，咁个道理好简单啫，黐喺身上嘅湿毛巾咧，系会自然咧就会咩啊？会挥发嘅，系、咪？你身体嘅热力咧系会将个湿嘅毛巾咧个湿气咧系挥发嘅。咁当然咧，挥发嘅热能系好高嘅。咁呢热能喺边处嚟嘅咧？就喺嗰个孩童嘅小腿嗰度。咁、当你嘅身体嗰、那个身体小腿啲热力挥发嘅时候咧，你嗰个身体嘅发烧咧系整体嚟讲就会慢慢地降低咯。咁你可以睇到咧，呢个一个系非常之有效嘅工具嚟嘅。咁好多人都用过咧，系即系百试不爽。咁即系如果你喺屋企系冇浴缸啦，咁有时候咧，细蚊仔如果真系有啲感冒啊、伤风啊，或者唔舒服咧，咁你有时浸佢浴嘅咧，佢可能佢都系怕佢着凉嘅，系咪？咁用呢个咧系好简单嘅啫，只系一条即系毛巾，普通 size 嘅毛巾啦。咁记住话系咁攞暖水啦，即系同个体温水啦。体温水意思即系咧，系你手摸落去咧就感觉少少热嘅，热过个手嘅，因为我手嘅皮肤嘅温度大概93嘅，咁你去翻个头体温啦，接近98啦，咁咧，所以你个毛巾咧手感咧系应该系暖嘅，唔系话啱啱好嘅，系暖过你手嘅感觉嘅。咁好啦，咁将佢浸咗之后咧，就咁稍微扭干佢啦，即系唔好佢滴滴滴咁湿啦，咁就将佢咧就系紧紧地捆绑喺嗰个孩童嘅成个小腿下，由膝头哥下边包到下边嘅足果以上，咁样成个咁包住佢啦，咁等佢咧就休息20分钟，咁先放开啦。咁呢个一个非常之有效嘅，同埋咧好快手嘅方法。咁如果啲家长咧系遇到细蚊仔发烧啦，咁都系即系希望佢能佢舒服啲啦，咁样都可以采取呢个方法嘅。咁但当然啦，我喺自然医疗嘅概念咧，其实咧发烧系身体医病嘅手法嘅。咁如果有阵时候咧，你发现咧身体真系靠紧发烧先能够医到病嘅时候咧，如果你夹硬咧系将佢任何嘅途径将佢嘅烧退咗咧，其实佢都有机会再翻嚟嘅。OK， 咁呢个就同嗰个同类疗法嗰个处理方法唔同啦。同类疗法咧系可以咁讲咧，系深入个身体里边咧，系推动身体嘅治愈能力咧，系将嗰个问题解决咗之后咧，咁身体就唔需要发烧。咁虽然系咁咧，第一个好简单嘅方法咧，系大家可以即系需要嘅时候可以采用咯。以呢个绑腿退烧法真系好简单，又好有用。咁大家如果遇到呢个问题，都可以试下啦。咁今日我哋讲到呢度，如果各位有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袁医生预约回诊2577-3798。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我哋嘅网址www.soulcedradio.com。唔该晒袁医生嘅分享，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拜拜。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3个 w.healthshop.com.hk。